法官閣下，我手上嘅呢一份就係證物 D1嘅 copy。盧小姐啊，驚動新聞嘅網站喺今年3月29日曾經報導過一則題為《漢陽收生標準不一，校長涉嫌益自己友，免試入讀名校》嘅新聞。作為主編，點解你會選擇報導呢一宗新聞呢？一開始我收到部分家長嘅投訴，發現有人因為同校長嘅關係係好朋友或者係親戚，居然可以唔使面試就可以攞到學位。咁佢哋覺得咁樣對於嗰啲辛辛苦苦準備入學面試嘅仔女嚟講係好唔公平嘅。Cut！ 法官閣下，我當事人認罪，我當事人從來冇作出任何嘅叫賣行為。而佢對紙皮亦都冇作出任何嘅定價，所以根本就唔構成販賣嘅行為。而印用俾我當事人嘅20蚊，我會理解為係屬於個人嘅饋贈，並唔係買賣交易嘅金錢。咁你仲有冇繼續做資料搜集？我有寫信俾學校，不過我得唔到任何嘅回覆，於是我唯有自己調查同搜證。案發地點係屬於私人嘅地方，係有專責嘅私人業主立案法團去管理。所以嗰度並唔係公眾地方。我發現呢幾年嚟冇接受過面試而入到學嘅學生人數係不斷咁增加，但係學校冇俾任何解釋。我堅決相信家長嘅控訴係屬實，於是我就報道揭發事件。唔該晒你，盧小姐。係，以我所知，你個女都係就讀漢陽國際學校㗎。係。唔好講啊，大老爺！婆婆，我起身先。婆婆，你唔好喊。法官閣下，作為一個新聞從業員，佢喺呢件事當中係扮演住監察嘅角色，確保校方喺挑選學生嘅時候要保持一定嘅質素同埋公平。而佢嘅言論
係合法、合情、合理咁行使誹謗罪中受到豁免嘅受約制特權 （qualified privilege）， 因此並不屬於誹謗，所以誹謗罪名不應成立。我當事人係一位獨居老人，佢本身已經有糖尿病要長期服藥㗎啦。佢本來大可以向政府申領綜援，但佢冇咁去做。佢認為自己有手有腳，可以自食其力㗎。法官閣下，法律不外乎人情啫。咁你哋會唔會上訴啊？各位會影響婆婆。係啊，婆婆，你覺得今次嘅判決公唔公正啊？發表兩句啊，婆婆。婆婆佢冇做過，佢唔需要為呢件事負上任何嘅責任。我哋對今次嘅判決非常之不滿，我哋會研究判詞，考慮上訴。你哋會用咩理由？喂，唔好再亂寫㗎啦，下次我收足㗎。我又唔係大集團，點請得起你做法律顧問啊？總之以後我一有懷疑就即刻請教你啊！我走先啦，拜拜。拜。喂，你有 Kelvin 仔連輸12場，真係香港司法界奇葩。你唔好咁樣話佢啦，我知你連贏12場啊嘛。我哋當佢去郵局啊！做咩啊？我終於儲齊咗一 set 6隻啊！我要寄去俾 Elise surprise。你寄呢啲公仔俾我個女，真係 surprise 到 cheap。女仔，你識乜嘢啊？今日清晨，警方喺牛頭角一個工廠大廈單位發現一具女屍，25歲姓李男疑犯當場被捕。經證實，死者係香港富商郭世榮個女。經初步鑑證，死者死於頭骨爆裂，出血過多致死。警方暫列作奸殺案處理。而郭世榮亦對個女被殺一事拒絕作出回應。你喺酒吧識咗條女，佢主動帶你上去，搞完嘢你就飲醉咗，瞓醒就死咗喺你隔離。道門又鎖咗，間屋又得你一個，唔係你做，仲有邊個做啊？仆街！唔係我做啊 Sir， 我冇殺人，我冇殺佢噶。我記得啦，我瞓下陣，我聽到少嘈噶。夠啦！如果你識解決嘅，你一早解決咗啦。跟住之後我又聞到一陣酸臭味啊，跟住之後再醒就見阿 Sir 你上咗嚟啦。乜嘢酸臭味啊？又話自己飲醉冇咗知覺，你想俾假口供啊？我冇俾假口供啊！我真係飲醉咯，我冇殺佢啊！我冇殺佢啊！慢慢嚟，如果真係唔係記得咁清楚嘅話，咁呢段口供唔好記低佢住。唔係啊 Sir， 我講真，我真係記得我有聞過酸臭味。如果睇份口供有冇問題？冇問題嘅話，簽咗佢。嗱，呢段時間咧，你最緊要協助警方調查，明白？睇下，冇問題嘅話，簽咗佢。阿 Sir， 我係李日豐個嫲嫲，咁啊有電話打俾我咧，話佢俾警察拉咗喎，我家姐嚟保釋佢啊！我係負責呢單案件嘅警員，我姓趙嘅。而家我哋警方咧已經落案起訴告你嘅孫殺人，你保釋唔到佢噶啦。哎呀，我諗你搞錯啦 ，Sir， 我個孫係曳啫，但係佢唔會殺人噶。你俾我見下佢，等我問清楚佢。但係而家疑犯咧身體不適，而且我哋警方有條例，有權拒絕任何影響調查人士會見疑犯嘅。你今日見佢唔到噶啦，不如咁啦，你翻去幫佢請好啲嘅大狀嚟啊！你唔好咁啦，你交罰款咪即係等於認罪？你都冇偷過啲紙皮，我一定會同你上訴㗎。律師費方面你唔使擔心，婆婆遲打俾你啊。姜雲仔，冇嘢喎，我又唔係你老細，準時交租咪得咯。不過講真啦，你連輸12場同我連贏12場嘅難度指數都係一樣。加油！我唔係輸啊，我未贏啫。嗱，係咪玩小氣先？贏輸都有堂費收嘅，你一定交到租嘅。呂大莊啊，法律對於你嚟講係生意，但係對於我嚟講係信仰。總之我堅持到底，一定會贏。好嘢，加油！張律師，你等一等啊，我通知咗何律師嘅啦。好啊，唔該。張律師啊，我已經請咗你噶啦。係。點解我仲要請多個律師嘅？
李婆婆，因為咧我係事務律師嚟嘅，咁你嘅封單案咧就係刑事案，所以我哋係需要請一個大律師去負責上庭。哦，嗯。我唔要佢做我孫嘅律師啊！唔係佢。李婆婆，我哋呢邊開會啊！何律師先生，你真係要幫下我個孫仔，佢係無辜㗎。你哋係咪收平咗我律師費啊？唔緊要啊，你哋收翻正價。最緊要你哋就全力幫我個孫仔。阿峰，我求下你。婆婆，你放心，律師費呢方面你唔使擔心嘅。我好想見下佢，唔知你哋可唔可以幫忙咧？我應承你，盡快幫你哋安排見面。佢真係冤枉㗎，佢真係冤枉，佢唔會做啲咁嘅事。諗住點搞？而家律政司都仲未落 charge。根據李日峰嘅口供，佢喺死者工作室入邊瞓覺嘅時候，佢聽到啲好嘈嘅聲。但係嗰棟大廈係一梯一伙嘅，樓上樓下又係嗰啲歐力嘅特賣場，照計半夜3更就唔應該有人開門嘅。有冇問題啊？法律唔係確保每個人都有接受公平審訊嘅權利嘅咩？而家律政司都仲未落 charge 喎，你要佢認罪？咁你覺得除咗 Perry 之外，仲有咩更好嘅提議？Kelvin 啊，我哋係辯護律師，唔係福爾摩斯。究竟邊個殺死郭嘉怡根本就唔係重點，亦唔需要我哋去理。成單 case 嘅重點就係我哋點樣先可以俾到當事人最好嘅利益。呢個咁簡單嘅道理，你讀 Law School Year One 都應該有教過㗎。我讀嘅法律面前人人平等，每個人喺未審之前都應該冇罪㗎。OK。有麥菜，10蚊，多謝。朱媽，你個孫而家涉嫌謀殺，唔易搞㗎。你咪開口埋口就講謀殺，我個孫根本就冇殺過人。何律師未必幫到你㗎，你揾呢個張大狀，佢最擅長打呢類型官司。張票你收佢啊，佢唔平。我哋係會接受各自嘅賠償。大家聽我講，大家冷靜啲。呂律師，
庭外和解先至係對你哋最好嘅方案。上庭就大家都輸。我話俾你聽，我哋告到終審法院都要告。作為城富商場嘅大業主，對呢件事係責無旁貸，必須要負上所有嘅責任。Objection！ 反對控方律師作出無理指控。鑑於原訴人無法證明城富商場嘅倒塌與辯方郭氏建築所提供嘅建築原材料質量有直接關係，倒塌案屬於意外，並冇人為疏忽。本席宣判，郭氏集團無需賠償，入稟一方更要清還所有訟費。連你都唔知呢件事啊？我哋成班 friend 淨係知佢有個女喺英國讀寄宿學校，但冇人問過媽咪喺邊。你聞到煙味咩？我應承過人要戒嘅。其實你以前個人都幾正義啊，又會幫啲弱勢同啲高牆對抗，做乜搞到咁啊？你將事情睇得太簡單，唔通個個人翹埋雙手企喺雞蛋嗰邊，逢高牆就會自然冧低咩？擺低啦！而家最緊要咧，就係幫阿豬媽去見個孫仔。小事，一入到去你咩都唔使做，我保證即期喺過堂之前，你一定可以見到豬媽。OK？唔該。李生，我係你嫲嫲代你聘請嘅律師何學明。咁我嫲嫲咧，點解佢冇嚟嘅？我安排緊你哋見面㗎啦。佢冇事嘛？佢而家喺邊啊？放心，你嫲嫲冇事。你係方先生，請問你咪透過何學明律師想聘請我雷有輝大律師作為你嘅首席辯護律師？係。Sir，橫掂你唔記得刪 CCTV， 順手幫我做埋證人，而家刪咗唔該。你係風先生，由依家開始，我正式成為你嘅辯護律師。無論任何人問起你當晚發生過咩事，你只需要答對唔住，我好唔舒服。我唔想答你任何問題 ，OK？ 對唔住，我唔係好舒服，我唔想答你任何問題。做咩啊你？當事人自殘啦，仲唔叫白車？
嗱，講得出做得到㗎，嗯？可唔可以解釋下Sir， 我同助手嚟見我哋當事人李日豐先生。媽媽，你冇事啊，媽媽，唔係我做嘅，媽媽，我冇殺人啊，媽媽，我哋想飲酒嘅啫，我起身都見到佢。你由細到大，我叫你唔好學人飲酒嚇，知唔知？知唔知？我冇叫你考第一，我從來唔叫你賺大錢咋，我叫你生生性性做人啫，你係咪咁懶？係咪咁懶啊？我知錯啦。你阿爸阿媽都唔喺度啦，你係咪想剩翻阿爸顧你哋一個人，你先至安樂？唔係啊，媽媽，唔係啊，我唔夠啦，對唔住啊。都會啊，自己唔好同人哋生氣，唔好同人哋鬧交，知唔知道？啱食嘅嘢都要食，唔啱聽嘅説話就冇聽，唔好同人哋嗌交。唔會啊，唔會啊！以後呢個人講嘢，你一定要聽嚇，淨係得佢先都可以救到你嘅，知唔知啊？我對唔住被告李日豐涉嫌於10月18號謀殺中國籍女子郭嘉怡。被告，你對於控罪是否明白？明白。被告還押荔枝角收押所候審，等待警方進一步搜證。下個月11月20號提堂。我哋呢啲打工仔揾埋得個10000零蚊一個月，你唔好話買樓啊，去日本旅行都唔得啦。日本旅行點可以唔去啊？我哋可以搭廉航、住民宿都得㗎。我哋呢一代人最緊要唔好固步自封，唔好失去信心。Thank you。我哋查到郭世榮個女郭嘉怡係喺你名下單位度死亡嘅。請問呢件事有咩回應？你同郭小姐係咩關係？我啱都喺傳媒嗰度得知呢個消息，我都感到十分之惋惜。而我旗下嗰2個物業，不嬲都係我啲同事管理開嘅。以我所知，單位嘅租金係比一般市場平嘅，個作用係俾啲年輕人去做多啲 workshop、N 房啊咁樣咯。咁所以我都希望記者朋友你俾翻啲空間死者嘅親屬，等佢哋自愛。Thank you。多謝你，鏡頭1號啊！多謝，辛苦晒呢啲。啊！多謝各位嚟參加小魚示威嘅集氣大會，多謝各位嚇。當年示威啱啱讀完書畢業嘅時候咧，佢話要參加我哋愛民黨，佢話要為香港嘅市民服務咁啩。當時我覺得佢係只係講下笑，所以我話你最緊要係做好地區性嘅工作。經過5年嘅深耕製作之後咧，我覺得佢已經成熟咗，絕對有能力為香港、為市民，好唔好？多謝各位支持，多謝。係曾生，高財生，你想點啊？大老山隧道唔係大老山隧道，冇企人邊㗎。你出啲英文 post， 啲 grammar 錯晒，中文字你又唔識，要何偉抽翻嚟㗎？
受。對唔住。我想問下咧，今日衝入嚟訪問我哋係邊個嚟啊？點解冇人同我講嘅？如果唔係我自己搞得掂，全部人食得屎啦，係嘛？以後我每一個競選活動，我都要一班正正經經嘅記者，而唔係今日呢條八婆。收唔收到？收到。做嘢。先開先邊 Uncle， 節哀順變。如果唔係我要 Angela 喺香港，可能唔會發生呢咁嘅事。唔好太責怪自己。而家已經真相大爆啦，你等 Angela 好好安息返。周生哥，志威，可唔可以陪 Uncle 留多一陣陪下 Angie？ 師傅，我睇咗單嘢咯喎，咁。都係因奸未遂轉移動殺機 simple case。上頭好重視呢單案，今次我想揾你做呢件案嘅主控。喂得，今次對家揾咗雷有輝同 Calvin Ho 做佢哋嘅辯方。你唔係唔知道雷有輝點樣黑住我哋檢控嘅，不過我對我徒弟好有信心，我知道你一定會有出色嘅表現。OK 嘅，表面嘅戰功都齊晒嘅。睇下對方會唔會出呢個 counter offer。師傅，我就嚟退休啦，你搞掂埋呢單大案，我會同律政司司長推薦你做高院特委法官，企喺下邊抬高頭咁多年，係時候你應該坐喺上邊。多謝師傅。你認得真係佢？認得。嗰晚條女喺度飲酒，條仔見到條女幾索喎，咁啊行埋嚟搭爹咯。點知咧條女唔騷佢，我仲聽到啊條女同條仔講，叫佢死開啲啊。DOJ 嗰邊已經 confirm 要 charge 李日峰謀殺。Tina 今朝攞咗個吸塵袋去化驗，可惜成個現場除咗個掃地機有啲料到之外，係冇乜發現。呢個現場咧係真係太乾淨啦，清潔得。根本單 case 就有疑點。依家所有嘅證供同證物都充分交代咗 Dickie 成個嘅殺人過程。證物一蒐集，已經出現咗漏洞。成份證物嘅 list 入邊咧，唔好話國家儀部電腦啊，就連手機都冇嘅。
作為一個現代人，又點會有可能冇手機咧？唔見咗嘅電話同電腦，淨係呢啲疑點，我睇庭上提出，阿祖都頭痕啦。攞嗰份俾個口供嘅目擊證人名單俾我睇下。除咗個清潔女工之外，俾口供嘅全部都係男人。咁案發當日坐喺池旁邊呢個女仔去咗邊？佢一定知道好多關鍵嘅線索，一定要盡快揾到佢。揾到啦，佢係阿 Cat，係 Angie 嘅助手。真正嘅兇手會唔會係阿 Cat 咧？如果唔係佢，點解出事到而家佢都冇破過頭啊？嗰晚我要趕夜機，所以好早走咗。咁喺你離開之前，李日峰同郭小姐有冇啲咩接觸咧？唔記得啦喎。郭小姐部 notebook 唔見咗，你會唔知喺邊度？我點知啫？我啱啱落機，連屋企都未返啊！唔講啦。部 notebook 對我哋嚟講好重要㗎。下次再傾啦。佢整咗咁耐唔拎，要靈要添。我唔記得咗，唔該。有人都提點話真三同郭世榮個女有錢，可唔可以叫真三講兩句啊？各位記者朋友，麻煩大家靜一靜先。咁啊，關於真山所有嘅消息咧，我哋暫時唔會公布嘅。咁麻煩大家可以。喂，我係 Cat。你都記得我仲有其他嘢㗎，一次我搞掂埋，大家都唔使嘢從咁多啊。冇問題，邊度等？聽日2點鐘上環停車場，你一個人嚟，唔好玩嘢啊！爹哋啊！佢話要500萬先能俾翻你上我，醒目啲啊嘛 ！Sorry， 爹哋。先生，好簡單啫，我揾人搞掂佢。真係識做嘛？錢啊！攞嚟啊！攞嚟啊！如果淨係得啲相，曾志威冇理由會咁緊張。我點知啫？咁可能佢驚我爆咗出嚟，佢自己算唔到啩？你講咗出嚟，可能我哋幫到你，或者成件事有彎轉咧。陳小姐，你當幫下我哋啊！OK， 其實嗰晚佢揾過我。我揾咗 Angie 成晚都揾佢唔到，你咪同佢一齊嘅。我信你 rush 密碼
呢段錄音嘅內容好關鍵。如果你可以喺庭上面清清楚楚咁講出嚟，Dicky一定無罪釋放。你唔通想你老細死得不明不白？你咁冇道義啊？道義可以當飯食啊！如果上庭，曾志威會對我點樣啊？我有得揀咩？但 Dicky 真係無辜㗎。如果連你都唔幫佢，冇人可以幫到佢㗎。算啦 ，Kelvin 啊，呢嘢冇得逼㗎啦。聽日同法庭申請加埋阿 Cat 做辯方證人啦。嗱，我真係唔知到時曾志威會點諗。曾生，你親自揾我哋會搞件事佢嘅，你放心。總之同我及住嗰邊啊！一見到個女人，你就即刻做嘢，係咁。記得投我1號啊 ！Thank you， 多謝支持啊！多謝，影一相。Thank you， 多謝你啊！我叫你投1號啊！你好。喂，呂大壯啊，我手上有一份郭氏集團同愛民黨嘅資料，係佢哋嘅前財務總監俾我㗎。發上網之前，我想諮詢下你嘅法律意見。我而家過嚟揾你啊！我整理下啲資料先，今晚11點見啦。先生，一直都想揾到時間同雷大壯呢見個面，今日終於有機會。唔介意陪我啲老人家落下電車河嘛？我都好耐冇坐過電車。我第一份工就係揸電車，揸下為咗爭取大圍嘅福利咧，老人加入咗工會，轉轉之間又成立咗愛民黨。到咗今年啊，40週年黨慶，恭喜晒喎！其實我哋從政同你做律師係差唔多。我後生時候亦爭取過真相啦、公義啦，都結果點啫？結論就係呢啲咁嘅嘢冇人需要，呢啲只係口號，一個行動唔當到飯食嘅。就算你犧牲咗自己去爭取，有人記得你，有人在乎。律師，以你咁嘅人才，幫你日幫呢啲不良青年去打官司，太浪費。你不如認真考慮下，幫我做法律顧問。簽入頭金。啱嘅，要得到一個人才係應該使多啲錢嘅。阿梁律師，我加多100萬。唔好意思啊，曾生，我啱收咗你又封個嫲嫲一張5萬蚊嘅支票，係佢哋成副身家。其實做家長嘅，就算知道自己啲仔仔孫孫犯咗咩錯事都好，都要撲心撲命去救佢。呢種心情，曾生應該好清楚嘅。唔阻你啊，曾生，我走先。
大公校長。呢個世界每日咁多新聞、咁多資訊，但唔代表每一件事都要俾市民知嘅。你幾時同我哋一齊？Uncle，我，嘿，呢件事我係最清楚㗎啦。Angie 係個明理嘅好女仔，智威咧，佢亦知道今次嘅選舉對佢嚟講係幾咁重要，所以喺報名參選之前，你兩個已經分咗手㗎啦。係咪志威？係 Uncle， 我同 Angie 都一時衝動，已經分咗手。李打仗，我而家係攞俾你。雷打仗，呢份係之前天娜諗住問完你，先決定出唔出嘅稿。點啊？有咩可以幫到你啊？我哋揾到個證人，希望律政司可以派警方保護。你應該知唔啱規矩㗎喎，咁樣我好容易知道你手上有咩料。有時候人命緊要過輸贏。好 ，OK。朱 Sir 你好，麻煩你。呢度嘅保安條件比較差，我建議將證人轉移。我係東九龍重案組督察趙國輝，我移送證人途中遇到伏擊，證人同證物都唔見咗。做咩事？咩事？你快啲派人嚟支援。你哋唔好客氣啊，唔好嫌呢度地方屈質喎。誒，阿張小姐仲未收工嘅，使唔使打個電話俾佢啊？佢唔小心整親啊，入咗醫院。佢入咗醫院啊？嗯。哦，咁我一陣間攞啲湯去醫院俾佢飲。唔使啦，醫生話佢應該冇乜嘢，過兩日可以出院噶啦。你聽朝一早就要上庭，唔使咁頻撲。係啦，朱媽，你放心啦，我哋而家揾咗個好有力嘅證人，你嘅孫仔好快可以翻嚟飲你嘅靚湯。我知今次真係辛苦晒你哋。
食隻燒鵝髀先啦，豬媽。係啊。警方今年10月喺一個大廈單位內發現一具女屍，調查證實係富商郭世榮女兒郭嘉怡，並引起社會關注。該宗兇殺案今日正式開審。Frankie， Joe， long time no see。上次見面係5、6年前同一個 court， 唔記得邊個贏輸添。我以前成日都會計住自己贏過幾多場，不過最近有人教過我，佢話法律係信仰，唔係生意。如果係咁，無謂再場場算住佢啦。Good luck。編號 HCCC 96-2020，被告人李日峰涉嫌喺10月18日夜晚殺害一名中國籍女子郭嘉怡。控方律師，你可以傳召證人作供啦。法官閣下，我想傳召我哋嘅控方 P1 證人 King Pub 酒吧嘅酒保陳國星先生。案發當晚你見到啲咩？當晚死者飲咗好多酒。靚女，請你飲啊！咁被告請死者飲酒嘅時候，死者嘅態度係點㗎？ Peace off。死者冇理佢，個男仔好冇癮咁走咗。
證人，你話我當事人俾死者拒絕，咁你仲記唔記得死者講過啲咩？死者同被告講 piss off。根據你所俾嘅口供，案發當日，我嘅當事人向死者搭訕，而死者就叫我當事人 piss off， 係咪啊？係，根本冇可能。呢一張就係案發當晚喺現場 CCTV 度 capture 翻嚟嘅相，4個字嚟形容人山人海。我本人亦都到過 King Pub， 而且做過一個簡單嘅測試。認得嗰晚，認得。強勁嘅音樂加埋超重低音嘅喇叭，現場嘅噪音係超過90分貝。證人，你真係可以聽得清楚死者所講嘅嘢？可以。證人啊，你嘅聽覺能力都非常靈敏。法官閣下，我想傳召我當事人李日峰作供。李日峰先生，請你講下案發當晚嘅經過。嗰晚我喺酒吧識個 Angie， 靚女，請你飲啊！你叫咩名啊 Angie。呢個你係？之後佢邀請我去佢 studio 參觀。去到 studio 之後，我哋飲咗啲酒，之後攬住佢，我哋開始錫。跟住我哋發生咗性關係。完咗之後，我哋又再飲過，之後我就飲得太多，瞓着咗。咁跟住咧，發生咗啲咩事？我記得喺我瞓緊嗰陣，我好似聽到少少嘈雜聲，但係因為太醉，我冇醒過。之後就俾阿尖叫聲嘈醒咗，先知道原來已經第二朝。之後我起身，我就見到 Angie 佢瞓咗喺我隔離，佢成面成地都係血，佢冇咗呼吸。之後我先發現，原來佢死咗。法官閣下，我冇嘢要問。被告，我想問下，當晚你係幾點鐘到酒吧㗎？大概11點9左右啲時間。你話同女死者郭嘉怡好好傾，好投契，可唔可以話俾大家聽你哋傾咩？佢同我講，佢喺 New York MoMA 搞裝置藝術啲嘢。面對一位啱啱新相識，又靚女又可愛，你承唔承認當時你有一剎那對佢有好感？反對控方作出與事實不符嘅推敲。法官閣下，呢個並非係對事實不符嘅推敲，呢個係可以直接反映到被告嘅強姦企圖。反對無效，被告必須回答問題。請回答問題。係，我承認。根據證據顯示，當晚你去咗佢嘅工作室，飲咗好多酒，可唔可以話俾大家聽，究竟係飲咗幾多？3支紅酒。同埋一支 whisky。Sorry， 我驚我自己聽錯咗，我都驚在場人士同埋好多陪審團都未必聽得清楚。可唔可以重複一次？究竟當晚係飲咗幾多酒？3支紅酒，仲有一支 whisky。哇！
我諗我一家人加埋都未必飲得晒。咁你有冇罪啊？有。所以佢就強姦女死者。唔係我哋係你自願㗎。女死者件衫，但係對方唔願意你咁做，一手推開你，然後持續掙扎，跟住你欲罷不能，跟住你就強姦佢，然後再殺埋佢。唔係我冇殺佢啊！你只需要答有定冇。整件事係你精心部署，由邂逅嗰一刻開始，你就利用死者中意藝術嘅興趣，引導佢去到工作室，假意向佢交流藝術，目的就係等到佢好醉嘅時候，你就係強姦佢。可惜死者酒醉三分醒，繼續同你喺度掙扎，然後你怕收唔到尾，你就立意強姦女死者，然後再殺埋佢。整件事係你精心部署，係冇法源啊！唔係啊，冇啊，你亂講。法官閣下，我冇其他問題。法官話：我想傳召辯方嘅第一證人陳思敏作供。證人，請你講下你同死者郭嘉怡嘅關係。我同郭嘉怡係工作嘅 partner， 我哋時不時會有聚會，有時飲酒、食飯，甚至乎去旅行。案發當晚，我同郭嘉怡一齊喺傾級飲酒。咁你飲緊酒嘅時候，被告向死者搭訕，當時你做緊啲咩？嗰晚我要趕飛機去歐洲，所以我早走咗。咁你係幾時翻嚟香港噶？你外遊嘅時候係咪已經知道死者嘅死訊？我喺案發之後2個禮拜先翻香港，因為我電話冇開漫遊，所以連我好朋友死我都唔知。如果可以翻得轉頭，我唔會去旅行，我唔會留低佢一個喺度。咁案發當日，你喺機場嘅途中有冇人揾過你？冇。咁你認唔認識曾志威？我淨係知道曾志威選緊議員，郭嘉怡識唔識我真係唔知。曾志威係你包租公，你會唔認識佢？我哋都係交租俾地產公司。死者郭嘉怡係你好朋友，亦都係你工作上嘅拍檔，多多少少你都會留意到佢平時同邊個短信最多，成日同邊個講電話啩？我冇留意到啊。咁你知唔知道郭嘉怡做咗人第三者？佢同曾志威搞婚外情。佢唔會咁做㗎。咁你點解要用曾志威同埋郭嘉怡嘅親密照片，仲有佢哋嘅電話留言，威脅曾志威攞500萬掩口費？冇啊，我真係咩都唔知啊！你冇逼我啦！法官閣下，我冇嘢要問。爹哋啊，冇事啦，唔該晒。嗱喂，打歌符唔係淨係睇住腳邊個波嘅，你睇遠方個窿，啊？呢位律師嚟，係啊，唔該。Dicky，冇嘢嘛？你擰過嚟俾我望下，你好冇？我冇嘢啊。
我自己沖涼唔小心撞親嘅咋，你唔可以投訴啊！唔好啊！我有聽你講噶，啲人問親我有關單案嘅嘢咧，我都淨係答咗對唔住，我而家唔係好舒服，我唔想答你任何問題。我係咪只要一直咁樣答，我就好快可以見到我媽媽噶啦？老師，應承我，唔好話俾我媽媽聽，我唔想佢見到我而家咁樣，得唔得啦？阿峰仔點啊？放心，佢冇乜事，唔使擔心。我可唔可以去睇下佢啊？你探佢要申請噶，嚟，我送你翻去先。梁律師，我已經69噶啦。如果阿峰仔佢坐7、8年監就可以出嚟，我先70幾，佢仲可以陪我食餐飯，不如叫佢認誤殺啦！我哋實鬥唔過人哋噶。嗱，朱媽，如果而家連你都放棄嘅話，Dicky佢呢一世都企唔翻起身。我唔係話放棄啊！我知道你哋好有心，你哋好有心，但係仲要跟住嚟受苦受傷。我亦都唔想再好似10年前咁樣啊，雷律師。今次同成夫根本就係兩回事啊，朱媽。雷律師，10年前你都好有道理㗎，但係我哋都贏唔到。如果今次輸咗，我就會冇命等佢出嚟㗎啦。我哋轉打誤殺啊！我啱啱同阿祖傾過，只要Dicky肯認罪嘅，咩都有得傾。點啊？你覺得點啊？做咩啫你？你出下聲啊！你咪有其他方法，你同我講啊！我哋出下聲好唔好啊？阿 Ken 冇咗噶啦 ，OK？ 場官司我哋冇得打噶啦，謀殺啊，坐一世噶佢。由今日開始，你唔再需要負責你係封單 case， 佢嘅辯護律師只有我一個。我知你唔想輸啊！我知你想為天娜去 Jessica 報仇啊！但唔係咁噶，你教我噶，你教我哋身為辯護律師係應該為客人爭取最大嘅權益噶。我再講多次，佢頂唔順啊！我真係好感恩，今次我哋嘅初選民調咧係暫時領先嘅，咁我希望嚟緊落去，我哋會繼續節節上升，繼續一條心，好冇？
好，呢一餐就酒味菜薄啦，算係半慶功，同埋我以咖啡代酒敬大家嘅 ，thank you。乖乖地啊你啊，好，攞起食啊，快啲，隨便食啊，唔好客氣啊。你唔好以為我咩都唔知，殺咗郭嘉怡同埋天娜，你做乜咁啊 Jessica？ 我對呢兩位女士嘅死咧，我感到十分之惋惜。但係香港係法治社會嚟㗎嘛，你有證據嘅就應該去差館，而唔係想你亂咁廢。呢個世界識路㗎，傻仔。呂大壯，你都係律師嚟㗎。商人唔簡單㗎。你記住我今日講乜嘢？我哋下次見面喺法庭見。喂，你契媽，食公仔到底換齊未㗎？隻隻都差唔多樣，冇分別咁嘅。唔理你啊！你醒返嗰陣時啦，換齊晒一套，即刻 send 個俾 Elise。嗯？我知道好快就會醒返。如果你出嚟見唔到我，你都會撐得住㗎，係咪？有冇時間啊？出嚟傾兩句。Frankie， 點啊？想點傾？單 case 啲料你有晒㗎啦，我只要上到 con 呢度要輸硬。不過亦都冇打算叫個 client 認晒。咁即係你叫做係咁以約佢出嚟，就當係同個 client 交代咗。我唔同你喎，我唔係斷中計㗎，你都冇咁嘥我時間啦。Jo啊，幾耐冇搭過電車啊？
爹哋係咪太自私，唔應該逼你翻嚟香港啊？如果一直由得你喺美國住，可能你唔使搞到而家咁。我一生人最重要嘅就係你，不如你話俾爹哋聽，爹哋要做啲咩你先會翻嚟啊？你答我啦！其實仲有嘢可以做到啊，郭生。我係雷有輝，係你個女單 case 嘅辯方律師。對唔住啊，我只能夠咁做，先可以埋到你身。我認得你，你嚟做咩啊？揾出真相，要真正嘅兇手可以得到應有結果。尖沙咀、中環、金鐘、灣仔，成個香港得咁大，一眼睇晒。有錢有權嘅人一對手數得出，呢度就有2個。84年我國事上市，嗰時你班議員仲日日同啲鬼佬喺立法局嘈，我好記得你講過，阿哥，個世界會變啊！到時咧，只要我同你拍住上，我哋自己人就話晒事。不過今時今日，好似淨係你話事喎。唉，人走茶涼，我過晒氣㗎啦，邊個同你比啫？係咩？倡議呢件事好快就完㗎啦，但係我哋仲可以生存落去嘅。下個月等次委選舉完咗之後咧，我哋一齊跟西岸考察團咧去西岸，當行下收下心。咁翻嚟之後咧，我知道邊個係兇手。呢啲全部都喺你個女部電腦，仲有 Cap 部手機度揾到。就當我錯，做老豆我錯。你個仆街仔殺咗我女，成個吸塵機都係嗰啲 DNA。呢一份係你個女 workshop 吸塵機嘅發現報告，裏面寫得好清楚，吸塵袋入邊有曾志威嘅 DNA。冇人可以證明呢份匿名文件嘅真偽，上到法庭，法官亦都未必受理。今次補選，志威一定當選，跟住落嚟，理所當然佢就係愛民黨嘅主席，佢個班底就會接班。你俾條生路佢，就即係俾條生路俾自己。你應該估到真正殺死 Angie 嘅兇手係邊個？
我可以幫你送佢入赤柱，呢個係你可以幫你個女做嘅最後一件事。佢殺算用我嘅錢，你成個組織都用我錢啊！佢殺咗我女，要我同佢抬轎，你兩父子當我養父啊！你唔記得咗啦？冇人撐你，你每次買塊地，旁邊就起地鐵。你每次推咗樓盤，政府就話暫停起居屋。冇我哋愛民黨撐住你啊！呢條船早就沉咗啦，郭世榮。呢度有齊呢12年嚟，愛民黨點樣喺立法會將地鐵沿線嘅土地預先勾出嚟，留俾郭氏集團改為住宅用地嘅證據。而家我哋要孭嘅唔止係 N 次，唔止係智慧，我哋要孭住好多人㗎。我哋死，經濟就冧㗎啦，郭老闆。為咗你個女，你可以犧牲幾多？我今日孭住嘅，正係我女。我老啦，佢走咗我先知，做人係冇嘢可以帶得走。你做咩都唔重要噶，我叫得你上嚟就預咗沉船。點解我要拉埋你？唔止，我要拉埋你成個組織。要個仔定要組織，唔係我話事，係你話事啊！叫我上法庭做證人啊！叫你出庭作證啫，小心啲講嘢就冇事嘅。爹哋啊，我唔知有咩其他證人喺度啊！我會揾大狀教你點講噶啦。總之冷靜啲，小心啲。冇事嘅。法官閣下，我現在傳召辯方第二證人曾志偉作供。證人，有傳媒報道話你同死者郭嘉怡係地下情關係，是否屬實？證人，請你回答我問題，是否屬實？係。咁你可唔可以簡單講一下死者喺遇害之前同你嘅關係進展到咩地步？我哋已經分咗手。分咗手啊！但係郭嘉怡話過點都唔會離開你喎。佢同任何人講咩，我點知啫？總之
我同佢毫無關係。案發當晚你喺邊度啊？我喺屋企，邊度都冇去。咁你有冇位朋友叫趙國輝？完全唔識。法官話：各位陪審團，呢部手機裏邊有一段電話留言，裏邊清楚記錄咗曾志威先生喺案發當晚凌晨2點鐘曾經留言過俾一位朋友。我喺 Angie 屋企賴咗嘢，唔小心殺咗佢。你即刻過嚟，間屋仲有個飲醉咗嘅靚仔。肅靜。而擁有呢部電話嘅人係一位警務人員，就係重案組高級督察趙國輝先生。證人啊，請你介紹一下自己。本人趙國輝，重案組高級督察。請問你認唔認識曾志威？認識。係點樣識㗎？15年前，我仲任職交通警嘅時候，因為一單車禍，我要到阿曾生作供，證明佢清白。你可唔可以形容下你哋嘅關係啊？嗰次之後，曾生好感激我，仲私下出錢投資我屋企人開嘅餐廳，所以我都識做。以後佢遇到啲咩麻煩，我都係幫得就幫。幫得就幫，包唔包括埋呢單謀殺案？反對。反對辯方作出引導性嘅猜測。反對有效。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案發當晚你喺邊度做緊啲咩？當晚我喺屋企，大約凌晨2點半鐘左右，我收到個 message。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 send 俾你㗎？曾志威。佢咁夜 send message 俾你，係咪有啲咩急事揾你啊？佢話佢殺咗人。我又揾咗 Angie 成晚都揾佢唔到，你係咪同佢一齊啫？我想嚟 workshop。媽媽改晒，你想點啊？我去緊機場啊，個媽媽係佢叫我唔好話俾佢知㗎。我喺 workshop 門口。3690。唔好怪我講啊！Sorry 啊！你唔係話已經分手啦咩？仲過嚟做咩啊？Angie， 我哋分手只係暫時嘅咋。我知你呢排好委屈，但係我應承你，個選舉完咗，我哋好似以前一樣咁，好唔好？我受夠呢種感覺啦！你次次口口聲聲話愛我，但每次瞓喺你身邊嘅係你老婆，唔係我。過時過節，我都要親眼睇住你同你老婆懶恩愛。你有諗過我感受咩？最多我俾多啲時間你啦，好唔好？我而家唔係要呢一啲嘅。我要嘅係名分，我要你完完全全屬於我，我唔要再咁樣偷偷摸摸，唔見得光。唉，搞得掂㗎，好冇？放心。夠啦！如果你識解決嘅，你一早解決咗啦。我知啊，你最驚你阿爸知道我哋嘅關係，你咪就係個裙腳仔。我而家就打俾我阿爸，然後我哋一拍兩散。Angie， 唔好話俾我聽。包大鑊，棍腳仔啊！喂
住屋企，拉咗嘢，我唔小心殺咗佢，你家姐同我過嚟。你話我知，你掂過啲乜嘢？有我做嘅靚仔，有我做嘅靚仔。曾志偉殺咗人，所有嘢都係我同佢教我俾個僆仔嘅。志偉，你威我，你講大話，志偉，翻個仔啊，佢威我啊，爹，救我，爹。啲天救你坐完監食過世，郭生希望你講個真相出嚟。我咪同你講過，我哋再見面都有法庭㗎啦。媽媽，冇事啦，冇事啦。快啲多謝呂律師。多謝晒，多謝呂律師，恭喜晒，多謝。多謝晒。阿媽，我係老老有約束個良師。點解趙督察會轉做會店證人？交咗學費先話你知。我係郭世榮先生嘅代表律師，我約咗馮督察。好，你等等。我哋郭氏集團咁多年嚟同愛民黨嘅交易資料全部喺晒度。我係嚟自首。你何必咁意氣用事啫？你咁做對邊個都冇好處。我要嘅係公道。每一個有份害死我女嘅人，我都唔會俾佢有好下場。呂律師，有2位警察嚟揾你。雷有輝先生，我哋收到投訴，指控你涉嫌偽造文書，麻煩你跟我哋翻去接受調查。好啊。你偽造文件未必舉人嘅，Bar Association 係咁檢查下啦，真係唔使驚。係咪寫乜都得先 ？Joe 啊，幾耐冇坐過電車啊？你信唔信李日峰會殺人？呢個問題係一個我唔應該答、你唔應該問嘅問題。又係出呢啲 interference with witness。呢段錄音唔係原創，上到法庭亦都可以做前落證供。咁你信定唔信啊？陳康嘅大律師啊，我有啲法律上嘅問題想向你諮詢。基於 attorney-client privilege， 你願意接受我聘請，為以下談話內容保密？
Fine 啦，咁樣可以幫到你。假設我有一個朋友想同另一個朋友開個玩笑，想將一啲唔係屬於佢屋企嘅垃圾放落吸塵袋度。咁你記得叫你朋友要同佢講，所有嘅嘢都唔係100% 肯定係真。咁專業失德啫，每宗公財產嘅合理嘅價錢一定唔會彈你票。各位，喺法律上，偽造文書係指故意製造假文件或者刪改文件，以達至誤導他人為目的，從而得到利益。喺呢件事上面，我嘅當事人只係一時意氣，同大家開個玩笑。我當事人將呢個吸塵袋拎去重新化驗，得到份新嘅報告。而我當事人亦都將呢份新嘅報告交咗俾郭世榮先生。喺理論上，我當事人並冇喺呢一份新嘅報告上面造假，所以我當事人根本就冇干犯到故意製造假文件或者刪改文件。呢一份係你個女 workshop 吸塵機嘅化驗報告。裏面寫得好清楚，有曾志威嘅 DNA。而我當事人將呢份新嘅報告交俾郭世榮嘅時候，佢亦都有重申，佢對呢份報告嘅真偽並唔係100%嘅肯定。想同另一個朋友開個玩笑，所有嘅嘢都唔係100% 肯定係真，冇人可以證明呢份匿名文件係真偽。上到法庭，法官亦都未必受理。所以我當事人亦都冇以達至誤導他人為目的。雖然曾志威間接因為呢一份報告而入獄，但我當事人有咩得着呢？曾志威甚至李日峰，佢哋邊個係兇手，邊個受到法律制裁，關我當事人咩事呢？正正因為今次涉嫌偽造文書，我當事人嘅專業形象已經受損，過埋今日佢嘅執業資格亦都有機會被取消。我想問一問大家，我嘅當事人如何從而得到利益呢？呂有輝大律師，喺我哋作出裁決之前，你有冇任何補充？三位，我女今年10歲，佢出世嗰日就係佢媽媽過身嗰日，亦即係10年前城富商場冧天花嗰日。佢出世嗰陣時未足月。我好記得我第一次抱佢嘅時候，究竟有幾驚？我唔係驚養佢唔大，我亦都唔係驚得我自己一個照顧唔到佢。我係驚究竟帶咗佢嚟一個咩嘅世界？當時我同我女講，我要佢一定可以喺一個是非分明嘅社會度長大。曾經有人同我講過，呢個世界已經冇人再需要公理同埋公義，就算犧牲埋自己去爭取，亦都唔會有人在乎，唔會有人記得。呢啲咁嘅嘢，冇人需要。如果世界真係變成咁，咁我哋嘅下一代就有一個冇信念、冇原則、冇公義嘅社會度繼續生活落去，大家甘心啦。咁做律師咧，律師可以為呢個社會做到啲咩？
我曾經問過自己，點樣先可以捍衛到公義？係咪好似大部分人咁翹埋雙手企喺雞蛋嗰邊，面對住高牆咁簡單？今時今日嘅安穩係我哋上一代留俾我哋嘅成果。入咗發展，入咗坐監。我哋最基本係咪都要有責任為我哋嘅下一代維持返一個不論貧富、不論身份，喺法律面前人人平等嘅社會？重咁多嘅你，爹哋好掛住你啊！我都係喎。你有冇偷偷地食煙㗎？冇啊。都唔會好核突啊！食一啖先。等。不如預埋我夾份租個寫字樓啦。DOJ 真係冇彎轉。嗱，當係我上期點啊？唔係唔俾條生路我行啊！拜拜。即係點啊？俾你交學費。有關雷有輝大律師偽造文書一案，由於證據不足，本會暫不處理有關投訴。然而雷有輝大律師專業失德罪名成立，將被吊銷牌照3年。